本來我行路係彎住腰嘅，同埋要揸拐杖嘅。洗面啊，乜嘢冚唪唥都要姐服侍我。咁我話哇，我好似個廢人咁樣。我需要有啲改變，唔知點解，即係可能真係緣分啩。教練員好細心解釋俾我聽嘅。我始終我40年冇做過運動啊嘛，咁我唔知自己會點噶嘛。有教練教睇住你做，佢會指導到你一啲短片度你睇唔到嘅問題。膝頭哥係比較早開始冇咁痛嘅。1個月之後由10分痛去到幾多分痛？5分都搬嘢輕鬆咗，稍微重啲嗰啲都可以搬得到。3個月、4個月到，我都夠膽可以唔帶護膝打波咯。逐步去做咧，令到我有咗啲信心去繼續去做呢個運動啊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教練先至會係用呢個方式去幫我咯。老人家咧行得走得食得，咁先係福氣咯。最初嚟嗰陣時，我行路都有啲唔係好穩嘅，咁而家就可以行得穩好多，同埋行路都快咗。我話哇，呢個教練啊，又好傾。又有愛心，真係好耐性。我哋呢個年紀啦，我目標係堅持健康嘅，咁咪要做咯。你唔好話我而家70幾歲，好多嘢都仲想做。你講我話健身冇分年紀嘅，而家亦都好多長者都去做健身啦，變咗咧我多咗啲自信，因為感覺上自己好似大隻咗少少咁樣。做 gym 咧係真係幫到我。咁而家我唔使揸拐杖，好少彎腰，可以直行，做個真真正正嘅男人。